Pilapili。至我哋另一場賽事係第5場嘅比賽是男子40公斤級嘅晉級賽，南方選手嚟自印度嘅卡布利。 紫紅方選手嚟自，我哋俾啲掌聲，中國香港嘅莫浩軒。 From the red corner, we have from Hong Kong, China, Hugo Mok。同人哋雙方進行3回合嘅賽事，咁我哋3分鐘就坐，1分鐘休息，咁亦都係依乎蠻例嘅，大家可以細心欣賞。 咁啊！呢場為香港選手出場啦喎。係啦，我哋等到第5場啦，咁我哋終於都見到咧香港嘅選手出場啦。係，我啱啱閂咗咪啊，所以就啱啱開翻咪嚇。唉，真係我睇你都知，我先知。咁啊，而家即係場啊，我哋嘅歪鼓儀式啊，即係拜師，即係我哋嘅拜師舞。係，我哋都見到呢個印度嘅選手啊，印度都係今日嘅第一次出場啦。男子係。 係啦，女子出咗啦嚇，啱啱剛剛。咁啊，呢個印度嘅選手嘅身形都真係好瘦削下。因為男子48公斤級咧都幾瘦㗎啦嚇。咁啊，第一回合啦咁啊睇下。唔關我哋香港嘅莫軒。莫軒對啊，南方啊就印度嘅卡布利。卡布利打成點啦嚇？啊，都 OK 喎。莫浩軒嗰啲掃踢咧，嘭嘭聲好有力啊。係，都係隨腳開路啦嚇。係啦。 嗱，都係好印度色彩啊！呢個卡布利啊，都係重拳重腳啊，右腳擺得好低啊，所以你見到莫軒咧嗰隻左腳已經上喺塊面嗰度啦嚇，好快啊！因為打泰拳千祈唔好擺低隻手啊，有次注意啊！係啦，我又覺得莫浩軒有機會啦，就係唔使打晒3個回合。係啊，嗱，依家係咪手低好危啊？係啊，因為呢個卡布利一路都手低啊。卡布利同埋頭先個女選手手低啊！同埋你留意下莫浩軒啦，嗰啲高數咧好有力㗎，如果一下中咗佢咁中意打，佢中意打高數咧，手擺低又好蝕㗎嚇。再嚟個作爭。係啦，嚟個抱前拳正咧，將兩個分開。嗱，莫浩軒中數，但再嚟溫招開路。 好前爭擊，摔達，呢幾下都幾流暢啊，做得。係啊，因為啱啱印度選手一起膝佢就摔啦嚇。所以男子輕磅嘅賽事就有好睇咗呢樣。速度快啲。係啦。但我睇下啲技術係好靚嘅，我哋睇到。嗱，睇下嗱，留意啦，莫軒，左隨右腳。嗱，自己都要小心啊！啱啱個頭中咗嘢嘅。 而家卡布利就係咁做反擊啊！但係不示弱咯，係咁搏除，真係唔好輕敵啊！莫軒一個頭都中咗幾嘢㗎，雖然就唔係好硬。打好喎，頭歪晒，紮緊啲個頭盔啦。因為個頭盔歪咗啊，太鬆啦，擺翻正嘅。係啦，擺翻正佢睇唔到㗎。係啦，因為你阻礙咗視線嘅。係啊，你阻礙自己視線啊嘛。 你睇唔到啊，好蝕嘅。好啦，咁睇下莫軒啊！哇！卡布利而家又施展到佢啲重錘啊，真係千祈唔好，真係千祈唔好輕敵啊！嗱，佢啊啱啱一個接腿摔啦嚇，一接腳就掃啊！再慢慢逼埋嚟啊！嗱，再上手啦，莫軒。 失狀，係啦，莫軒真係要搞掂個頭盔啊嚇，個頭盔好蝕啦嚇。係啦，嗱呢場比賽就即係呢個回合啦，莫軒開始啦，開局開得好好嘅，咁但係好似係立咗啲啊，而家打到落嚟。咁啊，睇佢之後表現啦，因為始終要打3回合。係啦，係咁俾對手，係咁後手打埋嚟啊，咁太想埋去失狀啦。
可唔可以有啲轉下，唔好升過一邊頸？全正啦，就聽話嘅嘢真係啦。我諗第二回合就開始咗㗎啦。嗱，摔打嘅過程咧就難免會有抽水嘅動作嘅，會用膝頭哥壓一壓對手啦。係。呢啲常見嘅，冇問題。我哋起翻身嘅時候都見到啊，隻卡布利啦，嗰啲組合拳腳啊，阿慕軒咧太幾有想信心啊！而家開始。係啊，同埋你阿慕軒太想失狀啊嚇！你可唔可以轉下少少嘢啊？即係人哋睇通你條路咧，你要諗大個辦法啦嚇。係啦，咁即係我哋見到其實慕軒嗰個技術咧好多元化㗎嘛，其實就唔使。係啦，唔係一定要食死一味㗎嘛。唔好咁容易俾對方咧就係睇穿你啊嘛。係嗱，好想失狀。而家嚟失狀啦。即係你要諗辦法要轉喺個拳喺擂台上邊係千變萬化啊嚇！係啦，即係邊個變得快，邊個行得快就邊個着數啊！因為我哋平時睇開幕浩顯比賽都知道佢打法唔係淨係齋一味噶嘛。唔好齋一味，唉！最緊要唔好死硬一邊頸啊！係啦，同埋就唔好咧，唔好捱人哋啲拳。成日好渴望一下搞掂。哦咦，印度嘅選手，頂唔順啊！拳證終止咗賽事喎，即刻坐低啊！同我嘅而家預計一樣啊，就係莫浩顯可以咧，就唔使打晒咁多個回合都可以贏到。係啦，我哋相信啱啱見到啊，哎呀嘔緊喎！呢個印度係咪中得好硬嗰個？佢可能係中嗰個膝啊，可能。嗰個氣門，嗰個氣門中咗招啊！啊，咪啱啱講好似有人講緊中腰啊！我哋因為呢個我哋嘅角度睇唔到。